主席，一開始我想首先咧就即係對於今次呢個議程啦，局長同秘書長都唔留低即係參與我哋呢次嘅討論咧，我覺得有啲遺憾嘅嚇，因為我覺得呢個問題咧係而家業界係非常之關注嘅問題嚇，我諗即係大家各位在座嘅議員都感受到，咁有關呢個問題其實就即係業界都已經講咗好多次。嗰個嚴重性咧，其實係好清楚嘅。啱啱咧係局方提供咗個數字咧，就係7間學校咧，今年只係收到2班嘅中一。如果以過去嘅標準，呢啲學校已經係殺校㗎啦。即係話其實咧，點解冇殺校咧？就因為只不過我哋將嗰個殺口條線咧係降低咗，人為地降低咗。咁然之後話12班其實係一個唔細嘅數目嚟嘅。12班咧，如果係導致到7間學校得返2班嘅話咧，其實已經係令到好多學校咧係好難繼續運作落去。所以而家今年降12班，出年再降，假設好似張國柱議員頭先講話30班嘅話咧，整個中學將會面對一個非常之嚴重嘅挑戰。而呢嚴重挑戰嘅問題，唔係淨係教師嘅問題。今日我哋講嘅問題係家長問題，係教師問題，係整個社會嘅問題。整個社會要面對嘅就係我哋如果中學又好似過去幾年我哋小學嗰個縮班殺校嗰種咁嘅唔穩定嘅情況再做一次，我都同教育局一啲官員啦，即係私底下都即係討論過呢種咁嘅覆轍係咪而家又要再重蹈呢？呢啲所帶嚟小學個後遺症，其實到而家都仍然喺度。詳細唔講，但係喺中學裏頭，我哋而家即刻面對嘅幾個問題，就係中學風雨飄搖。第一，第二，老師頭先張國柱講嘅，我哋嘅新老師冇辦法入職。我哋而家好擔心嘅就係整個中學教師層會老化得好嚴重。咁然之後呢，我哋咧係過幾年之後咧，我哋冇新嘅老師咧可以成為我哋資深教師，因為所有嘅新老師都入唔到正式嘅個工作，一入嚟做一個合約，跟住去走啦。我哋冇辦法為香港培養到新嘅接班人，整個教師隊伍嗰個衰退啊，影響嘅係邊個咧？影響嘅唔單止係而家嘅教師，而家嘅教師你補咗，似乎反而個問題好似解決咗咁，但係我哋新老師嗰個問題先嚴重啊！而呢個係關乎到我哋嘅下一代、再下一代。咁所以喺呢個問題上面，我覺得即係我哋唔可以迴避嘅。我想問嘅就係，如果嚟緊我哋咧係一路都講唔到話，嗰個剩餘學額越嚟越大，但係咧我減派嗰個做法越嚟越少，我哋咧點樣能夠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咧？個力度越細，問題越大。咁我哋如果按照教育局嘅講法咧，就到時咧有啲好複雜嘅因素咧，自然會搞掂㗎啦。我哋即係等運到，個議員同唔同意啊？如果我哋等運到嘅心態嘅話，咁就死啦！我哋即係教。我覺得我哋必須要咧係講得清清楚楚，究竟咧其實有啲咩複雜因素？做咗咁多年嘅規劃，我相信應該係講得到嗰啲複雜因素係乜嘢嚟㗎，歸納到出嚟嘅。如果唔係嘅話，我哋規劃根本係講唔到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問題一定要清清楚楚咁講出嚟。究竟政府願唔願意加強呢個減派措施咧？我相信係今日嘅會議業界最關心嘅問題。我希望即係局長可以回覆。主席啊，就我今日即係講咗2次，咁啊局長之前亦都講過好多次。我哋係冇一個殺校嘅政策，即係縮班唔代表即係佢一定會殺校。問題係嚴重嘅，如果唔係，我哋都唔使諗三保政策出嚟啦。即係我哋係睇到個問題嘅嚴重性，所以喺舊年我哋花咗咁多時間去諗呢啲措施，亦都花咗咁多時間同學界去一齊去傾一個方案出嚟。呢個係業界關注嘅問題，呢個係社會問題，呢個我哋贊成嘅。我哋亦都係全心全意咧，同業界一齊去解釋。數字上邊咧，成日有唔同人都有啲唔同嘅計法。
我哋唔係話我哋唔知係啲咩因素，而係我係話因為有呢啲咁多唔同嘅因素咧，令到我好難俾一個數字話俾你聽，今年會揀幾多班。我哋舊年聽過有人講100幾班，我哋仲有10幾班，我哋聽過有人講幾十班。好，下一位黃碧雲。